呢就魔法幻影啊，熱門嗰兩隻喺後邊喎，白衫就多明利啊，包咗落尾呢就係呢個紅心威龍啊。好啦，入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智多菲出咗嚟先啊，威利旺旺都唔多噶啦，外邊上嚟呢就有呢個多明利，中間紅衫嗰隻係魔法幻影啊，大個到紅心威龍好勁啊！呢幾步兜到嚟最後200零米，前面智多菲走甩咗，外邊上嚟有紅心威龍，中間仲有多明利，最後100米到啦，前面仲係智多菲佔先，外邊紅心威龍逐步上嚟，哎呀，智多菲俾人車響第3位，接近終點啦，智多菲喺呢度贏出呢個遮打杯啊，第2名紅心威龍啊，第3名係智多菲，第4名嘅魔法幻影啊。咁啊，結果呢隻智多菲咁啊，臨尾有少少擠碰事件啊，咁啊，但係睇下會點樣啦。咁啊，喺呢度呢，一路跟住個第2位最後直路先過呢隻威利旺旺，自己出頭先，靠大步一路攬翻嚟贏出呢個遮打杯。紅心威龍第2，多明利第3，魔法幻影第4。爭少少啊，紅心威龍。